好，而家咧就嚟到泰國嘅雙黃塔啦。呢個金色咧就係皇帝。過嚟呢邊，咁嘢煮啊！有個紫色，呢個就皇后啦。OK，過嚟。OK。係啦，呢個皇帝呢個咧金塔就咁樣樣㗎，個內邊啊個頂，哇好靚嘅，有朵花，呢個佛塔啦，咁啊有啲壁畫啦，就係咁嘅啫，裏邊就係咁啊。OK，咁啊好走啦。OK，走。開始啊！哦，呢個就擰轉個頭過嚟塔啦。擰個面過嚟。 OK，就咁樣。呢個行路周圍就係有啲咁嘅石壁。OK。皇帝一個聖地咁樣。最後方就呢度，上高影下先，係啦，呢就係皇帝塔。真係好。啊啦，而家呢個就係雙黃塔，呢個咧就係皇帝。喺行出嚟呢邊咧就哇煙雨蒙蒙，好似仙境咁啊！見唔見得？周圍啊煙雨蒙蒙啊，見唔見得？周圍都係好，咁啊好多靚嘅花，睇下啦，咁樣係嘛？種咗好多靚嘅花，周圍都係皇后中意嘅花。OK， 好，咁之後咧係咪嗱？哇，好，呢個皇后中意嘅花冚唪唥種晒喺度，跟住呢度遠方咧就係皇后嘅呢個皇后塔。而家啦 ，OK， 全部都係我中意嘅花 ，OK， 好，呢個就係公園啦，呢個 Wendy 啊，呢個個湖中間啊，呢度橋嗰度啊，係啦，呢度係公園啦，咁樣呢個皇后塔，咁呢個皇后塔呢度咧多咗條橋嘅，係啦。嗰條橋 ，OK， 咁就嗰條橋嘅，條橋 ，OK， 好，就係咁多，影住先。